嗱，呢一撇呢，就係翻到嚟第一撇嘅屎，就係呢個臭豬髀屙噶啦。翻到屋企嘅第一撇屎啦，第一撇屎。頭先飲奶又係咁喊，係咁喊，整到我哋呢手騰腳震，冇晒你辦法，嚇死媽媽，驚住你唔識得返到屋企唔識得飲奶，好彩最後都飲咗60ml，第一次返屋企就飲咗60ml啦，攞個奶樽嚟。好彩都飲咗60ml啦，嚇死媽媽！嗱，睇下，飲咗60ml啦，冇晒啦，飲晒啦，第一次啦，返到屋企，你自己攬住佢啊，係你嘅，飲咗60ml啊，大仙頭唔肯飲，係咁喊啊，嚇死啊！跟住就奶茄啦，全部第一次啦。好啦，善後工作啦要做。好啦，爸爸抌咗佢啦，呢啲邋遢嘢爸爸做㗎啦。